我而家右邊嘅耳仔咧就係弱聽咁樣，只係聽到大概20% 左右啦。咁其實呢一個考試要 pass 咧，真係絕對冇問題。佢就係咁嘅人，你有機會生 cancer。Hello， 我係 Vivian， 今日條片咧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嘅近況，同埋咧一齊開箱上個禮拜我收到嚟自日本嘅一啲手信。咁過多2個禮拜咧，我就要翻香港玩啦，所以我都要把握時間拍下片。如果唔係咧，我驚翻去嗰幾個禮拜咧會冇片出啊。第一樣想同大家分享嘅事情咧，就係我上個月咧，終於考咗嗰個 B1 嘅考試啦。喺英國搞永居咧，有2個考試咧係一定要 pass 咗先至可以搞得到嘅。咁第一個咧就係 Live in UK 啦，第二個咧就係一個證明你英文口語水平嘅考試。咁就係我上個月考嗰個 B1 test 啦。要證明你嘅英文水平咧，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考試俾你揀。咁而 B1 呢一個 test 咧就係最簡單嗰一隻。我覺得做人冇理由係捨易取難噶嘛。咁所以咧，我當然都係報翻最簡單嘅呢一個啦，輕輕同大家講下究竟呢個考試會係發生啲乜嘢事情啦。咁呢個考試咧，佢首先係分咗2 part 嘅。第一 part 咧，你就係可以自選題目嘅，你可以揀一個自己想同考官去傾嘅 topic。佢哋官方網站嗰度有一張表格，你係需要將佢列印出嚟，然後寫翻低你要講嘅題目啦，然後咧再列翻好似係5點定係6點，跟住考官咧就會喺當中揀幾個 point 咧去同你傾偈咁樣講噶啦。題目方面咧，你真係講乜都得，你可以講你嘅工作啦，你中意邊一隊球隊啦，你中意嘅一啲興趣啊，諸如此類，乜都得嘅。你自己揀翻一個咧，覺得係容易同人傾到偈嘅題目就 OK 嘅啦。去到考試嘅第2部分，考官咧就會喺佢哋定咗嘅6個 topic 入邊咧，抽其中1至2個去到同你傾偈嘅。成個考試過程咧就係不停同考官傾偈啦。咁時間方面咧，大約係10到15分鐘左右啦，真係唔難嘅。只要你肯開聲同佢傾偈，即係大家有問有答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個考試要 pass 咧，真係絕對冇問題。所以未考嘅朋友仔咧，真係唔使擔心嘅。只要你有信心去講嘢咧，就 OK 噶啦。咁嚟到英國呢幾年咧，其實不停要考好多試。之前考咗學車嘅筆試啦，跟住上個月考咗呢一個 B1 嘅考試啦，然後嚟緊咧下年年頭又要考學車嘅路試啦，同埋我仲要面對呢一個 Live in UK 嘅考試。我個人咧係最怕讀書同埋考試，但係咧奈何過到嚟呢一邊咧就要不停去面對讀書同埋考試呢兩樣嘢，咁所以咧我自己都好盡力啦，同埋好俾心機去面對呢一啲嘅挑戰嘅。嚟緊下年考車咧，其實我都唔夠膽有太大期望嘅，一切都係順其自然放鬆啲。如果有好消息咧，我一定會即刻同大家分享翻嘅。嚟咗英國呢一段日子咧，其實我都試過好多次去 GP 嗰度睇醫生啦，同埋去過急症室嗰度揾醫生做檢查嘅。咁但係呢一啲情況咧，都係因為 BBS 佢唔舒服啦。咁但係呢2個月咧，就真係輪到我自己要去親身感受一下啦。之前成日聽人講英國嘅醫療服務咧係好恐怖，即係尤其是大人啦。如果你唔係病到要死嘅話咧，GP 你基本上係唔使指意約到醫生咁滯嘅。咁因為我同濤叔叔咧一直都未試過啦，所以對呢一啲嘅傳言咧都係半信半疑嘅啫。咁但係咧，我而家試過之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其實唔係喎，並唔係傳說中講得咁可怕，而且啲服務係幾好添㗎喎。首先講下點解我會有機會要去醫院啦。咁因為咧，我條脷啊，其實係上年開始，我條脷嗰度咧突然間生咗一粒黑色嘅點。咁我直覺嚟講咧，就覺得無啦啦有粒癦生咗喺條脷嗰度，好似唔係好正常。跟住咧，我就 Google 去 search 下，究竟有啲乜嘢嘅情況之下有機會條脷有一點咧？結果我睇翻咧係有3大個可能性嘅。咁最嚴重嗰個咧就係話你有機會係有黑色素瘤。咁黑色素瘤就係一個癌症嘅其中一種疾病啦，講到好恐怖噶。所以我睇完之後咧，嗰晚真係有嚇親。但係濤叔叔就喺側邊同我講冇嘢嘅，冇嘢嘅。佢個人咧就係無論你個身體發生咩事，佢都話冇嘢嘅，唔死得嘅。佢就係咁嘅人，但係我自己就同佢係相反，我就係嗰啲好緊張，即係少少事就會覺得啊死啦，會唔會係咩咧？或者咁樣，即係我就會有好多嘅擔心咯。我哋係完全唔同嘅性格，但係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咧？如果你身體咧無論出現乜嘢毛病都好，只要你喺 Google 嗰度 search 下過一個所謂嘅症狀啦，佢最尾咧帶出嚟嘅答案咧都係話你有機會生 cancer。其實真係好鬼死恐怖，所以咧冇乜事咧，真係唔好成日亂咁
咁信 Google 上面講嘅嘢。咁好啦，雖然我自己好驚，但我都決定要細心觀察多2個禮拜先嘅。咁喺呢2個禮拜入邊咧，嗰個黑點咧，佢又冇任何嘅變化，冇變大變細或者變深變淡都冇嘅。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喺再下個禮拜咧約咗見牙醫咧，定期檢查嘅時候先至問一問醫生。因為我上網都睇翻，如果係關於個口入邊嘅任何問題啦，咁就應該要係睇咗牙醫先，就唔係去睇普通嘅家庭醫生。去到牙醫診所檢查嗰日啦，我都即刻又話俾醫生聽我有呢個情況啦，然後佢都好細心去到幫我檢查下嗰粒點啦，跟住我就好緊張咁問佢會唔會係黑色素瘤呢樣嘢咧？咁佢就同我講話，你唔使擔心，我依佢嘅觀察所得，佢就覺得唔係呢樣嘢嚟嘅，佢覺得你可以再睇多半年，因為咧我哋牙醫診所嗰度，我唔知係咪每一間都係咁咧，佢就每半年咧都叫你去做一次檢查嘅。咁佢就話如果你半年之後過嚟檢查，發現嗰個黑點咧係有變化的話咧，佢就會即刻轉介我去專科。又或者喺呢半年裏面，如果我發現嗰粒黑點係有任何嘅變化咧，我都可以即刻約時間翻去揾佢嘅。於是乎咧，我就好有耐性咁樣等咗半年嘅時間。咁呢半年入邊咧，呢粒黑點咧佢又完全冇任何嘅變化，但係咧佢都依然係喺我條脷上邊嘅。咁所以咧，今次我翻到去牙醫診所嗰度，佢就幫我照咗個 X 光啦。咁我亦都再次問佢究竟會唔會係黑色素瘤咧？佢就話佢更加肯定話俾我聽，佢話唔係，但係咧佢可以即刻轉介我去醫院嘅專科醫生嗰度，等佢嗰邊去再幫我睇一睇咩情況。咁我翻到屋企嗰日咧，就已經係收到 email 寫話醫院嗰邊收到我嗰一封嘅轉介信㗎啦。咁由醫生幫我開轉介信，直至到我真係去到醫院嗰度見專科醫生咧，過程大約係2個月到啦。咁我覺得其實都算快嘅。去到醫院見專科醫生嗰陣咧，咁醫生咧亦都再同我講啦，佢係排除咗呢一粒黑點咧係黑色素瘤嘅問題。跟住佢仲同我講話，大概3年定5年咧先會見到一個病人咧係有黑色素瘤嘅情況咯。咁同埋佢就叫我冇乜事唔好走去 Google 睇咁多嘢，佢話唔可以信㗎，嗰啲嘢唔可以信到十足㗎，睇醫生啦。咁樣咁所以咧，呢一個黑色素瘤嘅驚魂咧，而家就暫時告一段落啦。咁專科嗰邊咧都會再同我跟進嘅。至於大家講到非常之難約嘅 GP 咧，咁我都體驗咗一次，咁就係上個月嘅事啦。嗰日咧，我係前一晚瞓覺咧，已經係個頭好痛好唔舒服，跟住第二朝咧，我係6點幾就頂唔順要起起身啦，跟住就發現咧係右邊嘅耳仔痛得好緊要，然後右邊呢半邊面咧，係個頭勁痛啦，痛到好似想爆炸咁樣。我係好少頭痛嘅人嚟嘅，但係嗰次咧痛得非常之犀利，然後隻耳仔係好似不停咧有人攞個錘仔去到揼你咁樣，好痛，跟住又聽唔到嘢喎，所以我就覺得咧一定要去 GP 嗰度見一見醫生。咁喺呢一邊咧，英國睇醫生就同香港唔同，香港嘅話咧你可以 walk in 去到嗰啲門診睇症噶嘛，咁英國呢一邊咧係必須要預約嘅。咁預約嘅方式咧，而家就係可以上網填 form 啦，或者係打電話。咁所以咧，我一到8點鐘咧就即刻 submit 咗嗰一張 form， 然後咧只係隔咗10分鐘嘅時間 ，GP 嗰度咧就即刻打電話嚟約我去睇醫生。跟住咧就叫我嗰日朝早10點40分去睇醫生，成個過程咧係快到我覺得好神奇啊！所以事實證明咧，你有病嘅話咧，要約睇醫生並唔係想象之中咁難。咁究竟我嘅耳仔係發生咩事咧？咁醫生就話我嘅耳仔係外耳炎啊，咁所以佢就開咗一個耳仔嘅噴霧啦，同埋俾咗一啲抗生素我食。食完藥之後第2日咧，其實個耳仔就冇再痛噶啦。咁但係咧去到今日已經係第3個禮拜。我個耳仔咧到而家都仲係 block 咗，我而家右邊嘅耳仔咧就係弱聽咁樣，只係聽到大概20% 左右啦。跟住咧就長期係有耳鳴嘅狀態啦，所以我個世界係好嘈。如果一般係安靜嘅環境入邊，你喺個右邊嘅耳仔講嘢咧，其實我都可以聽得到嘅。但係喺一個嘈吵嘅環境，譬如我翻工嗰陣喺學校嘅操場，啲小朋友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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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玩緊，跟住佢哋喺我右邊講嘢咧，其實我真係幾乎聽唔到，我要係用左邊去聽嘢咯。即係呢2個禮拜我翻工，我都要係用左邊嘅耳仔先至可以同啲小朋友溝通得到，係勁麻煩咯。成件事係好困擾我，希望我嘅耳仔可以快啲好翻啦。咁同埋咧，雖然呢一邊 GP 嘅服務好似唔錯，但係我都唔希望有咁多機會要去見醫生。身體健康真係非常之緊要。呢幾個月我自己都特別有感觸，
去到諗生命呢一件事，因為咧早幾個月啦，我自己突然間喺 Facebook 嗰度收到一個消息，就係有一個朋友突然間過咗身。雖然我哋呢幾年咧係冇咗特別聯絡啦，但係大家都會喺 Instagram 嗰度或者可能 Facebook 嗰度去到關注大家嘅近況啦。當然全靠有佢嘅介紹，我先至會識到兔叔叔。咁所以咧係咯，佢係我哋兩個生命中都一個幾重要嘅朋友嚟嘅。咁佢都好後生㗎啫，佢好似大我2年。生命無常呢句嘢咧係即係好似得閒飲茶咁樣，係一句好普通嘅説話。咁但係大家又即係領悟到幾多咧？其實呢幾年我自己成日都會諗啊，我究竟仲有幾多時間可以陪我身邊嘅人咧？即係我老公啦，我嘅屋企人啦，我個仔啦，我啲朋友啦，即係好老土咁講啦。我哋每一次嘅見面咧，其實都係倒數緊，即係見一次少一次。所以我而家都特別珍惜同大家見面嘅機會。不過我都覺得自己好好彩，因為喺面對生老病死呢件事上面咧，我有我嘅信仰去到支持我，令到我咧唔會覺得太恐懼啦，或者係太過難受。天父賜俾我個平安咧，真係出乎我所想所求㗎。分享完呢幾個月發生嘅事，咁而家不如就睇下我嘅手信啦。因為上個禮拜咧有住喺日本嘅朋友過咗嚟英國探我，咁所以咧過嚟嘅時候佢就幫我帶咗少少嘅手信啦。咁都好多謝 Queenie 幫我做呢一個日本嘅空運。呢袋手信入邊咧最緊要咧就係呢兩對鞋。就係買俾 BBS 嘅2對閃燈波鞋，唔知大家嘅小朋友係咪一樣啦？咁 BBS 咧就係好鍾情呢一個閃燈波鞋嘅。我之前咧都試過喺日本嗰度咧買過一啲閃燈波鞋啦，亦都試過喺英國呢一邊買過。咁我發覺咧日本嘅質量咧係真係好好多，同埋個價錢咧係一啲都唔貴。好似我今次買呢2對 Spiderman 嘅波鞋咧，佢好似對翻係大概200蚊港幣到啦。佢係漆皮，然後好輕身。我專登買大少少嘅 size，等佢哋可以遲下着，因為其實屋企咧都仲有幾對波鞋，佢哋係未着嘅。紅色呢一個係哥哥嘅，藍色呢一個咧就係細佬嘅。對鞋真係好靚啊！多謝 Queenie 姐姐買俾佢哋。然後我叫朋友幫我買咗呢一個攞嚟抹廚房或者廁所嘅啲水漬嘅布啊。網上面啲人咧講到佢係非常非常好用嘅，咁所以咧就託佢幫我買咗一個翻嚟。舊年去日本嗰陣咧，我都有去 Muji 買咗佢哋嘅香薰，咁我覺得係幾好聞嘅。然後買咗3樣嘅化妝品，咁呢幾樣咧都係我喺 IG 嗰度俾人燒着嘅產品嚟嘅。呢2個咧係俾眼睫毛用嘅，都係話用完之後咧就可以令啲眼睫毛咧變到咧好有觸感嗰一啲嘅妝效啊！聽日我就要親身試下，究竟係咪啲人所講咁好用啦？呢個 primer 又係有好多人讚啊！大家有冇用過佢啊？不妨下邊留言話俾我聽你嘅用後感喎。呢幾年都有好多朋友咧移居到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啦，咁所以大家咧要見面真係一啲都唔容易。所以嚟緊返香港咧，我都會把握時間去到見多啲朋友同埋陪多啲屋企人嘅。咁今日條片咧又係咁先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嘅分享呢？咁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我哋嚟緊咧 Facebook、IG 同下條片再見啦，拜拜。